通常一啲好做嘅生意咧，都會越嚟越多人做，搞到最後就越做越平。咁你想點啊？做平啲嚇。你攞晒隨便睇，15溝4隻。呢個飯盒係我專登準備俾你㗎。想揾錢，豬籠做收數啦，好揾㗎。好賺啊！真係冇收埋啲錢喺頭髮㗎喎。你向西行。咁係你嗰個西定係我個西啊？識人好過識字，現金好過真心。大個俾心機，做個有錢人，知唔知？你而家係咪唔信我啊？冇你咁樣我啊！收咩數啊？我聽唔清楚啊！收唔到都得㗎。你恨錢啊嘛？錢啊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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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真係好想嫁俾個有錢人？我想嫁俾個窮鬼。我唔理你啊！我個女一定要嫁得風風光光。我啲錢去咗邊？唔知4位之前係做盛行嘅咧？收數。賣老花、車評曉、會計、影音、中介。喺好多錢面前，所有原則都係廢。只許成功，不許失敗。Yes！